以下嘅時間就交俾年會國成啦。Hello， 大家好。咁首先多謝武神父啦、黃會長啦，邀請我嚟呢度同大家可以分享一下我喺心理學上邊同埋喺教會上邊嘅一啲少少嘅心得啦，好唔好？咁好高興，咁今次可以嚟到，因為其實我翻嚟咧應該係個零兩個月嘅啫，咁又咁啱線黃會長知道，咁講下有冇時間啦？咁我 OK 冇問題啊，同大家分享係好開心嘅事。咁希望咧，咪2點鐘咧飯氣攻心。如果大家要喐下起身嘅咧，係冇緊要㗎，隨便喐下。我驚，尤其是落雨嘅天咧，好容易會瞓覺。好，咁今日個主題係講緊心理治療、催眠治療同天主嘅關係。個副題咧係面對心理同埋情緒困擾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處理？首先，我想問一個問題，我成日都會問嘅一個好尷尬嘅問題。有邊一個咧今日之前咧，除咗黃會長啊，係識得我㗎？冇係咪？正常嘅。我又想問第二個有啲尷尬嘅問題。喺嚟今日呢個講座之前咧，大家有冇 Google 下究竟今日嗰個人啊講嘢呢個人係邊個先嚟嘅？有 OK 都好。多謝你哋。為咗多謝你哋咧，我送我本書俾你哋。多謝。頭先冇舉手嗰啲咧，唔好意思啦。多謝。後邊仲有1、2個嘅，頭先我見到。你有咩？好。岌頭我都見到你嘅。OK。大家醒啲未？OK。我講下我自己啦。雖然頭先都有講到，咁我之前喺香港啦，咁係有個診所啦，有間學校啦。咁專係做心理治療啦、催眠治療啦，類同嘅嘢。咁我亦都有同事咧係負責心理輔導啊、心理諮詢咁樣嘅。咁可能呢10幾年咧，大家對於心理輔導、心理諮詢可能會清楚啲。咁由呢幾年咧，對催眠啊、對心理治療可能又會清楚啲，因為社會有呢個需求。咁有好多節目啊、電影啊、電視啊，都會講到心理治療啊、催眠治療。咁大家會清楚啲。咁今日咧，我頭先都同黃會長講咗啦，我唔會講得太多催眠治療。OK， 大家有啲人點頭明係咪？明就 OK 啦。咁其實過去嗰10年咧，大部分我都唔係喺香港嘅。咁我會喺台灣啦，喺葡萄牙啦。咁我啱啱喺葡萄牙3年幾啦。咁啱就係呢段時間翻嚟。咁希望以後有多啲時間翻嚟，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葡萄牙嘅一啲經驗。其實葡萄牙咧，頭先我都有邀請黃會長佢哋咧。出年咧嚟葡萄牙，因為葡萄牙咧有花地瑪，有冇邊個去過花地瑪？又應該值得再去係咪？係咁，你一路提啊，會長出年要搞啊嚇 ，OK， 出年要搞啊，葡萄牙、西班牙咁樣去。如果你哋嚟咧，我一定會出席，好唔好？咁到時見到大家。好，今日講下我同教會嘅一個關係。咁冇理由突然間請咗一個心理學家嚟。同教會冇關係㗎。咁當然我都有個教友，我係一出世 BB 就領洗嘅教友啦。咁可能有同大家好多都係一樣啦。跟住領聖體啊，各樣。咁細個嘅時候咧係做輔祭嘅。咁呢度有冇人做輔祭㗎？呢個大啲年紀嘅輔祭係咪？係啊，我成個小學、中學都係一個輔祭。另外咧，我中學又去做咗聖母軍，有冇人係聖母軍啊？哇，太多啦，咁我俾唔到咁多啦。OK， 我同佢嘅淵源就係咁啦。咁當然我喺教會學校啦，咁亦都喺每一次嘅聚會，咁可能神父話：今日有邊個你哋啊做輔祭出嚟幫手，咁一定會幫手啦。咁呢個就係我同教會嘅一啲淵源啦。咁我去到台灣，仲有冇去望彌撒咧？有嘅。OK， 有嘅。去到葡萄牙有冇咧？都有嘅。但係咧，因為咧葡文咧，我到依家淨係識得講嗌嘢食嘅啫。咁去到聽葡文嘅彌撒就辛苦嘅。咁但係好彩，俾我揾到有英文嘅彌撒。咁喺里斯本有一間聖堂有啫。咁我都因為我喺里斯本啦，咁我都會去嗰度聽嘅。咁又好彩
喺舊年咧，我好辛苦揾到一個講中文嘅彌撒，竟然有冇錯，但係咧2個禮拜先一次嘅，因為佢都係借地方做嘅。咁啊人數依家咧就大概40、50人左右啦。咁啊好開心喺度聽到，最少係中文啦，即係佢國語啦，最少係中文啦。咁啊大部分時間，如果我起到身咧，我又搭到車咧，我會去嘅。因為雖然里斯本唔係好大，但係要去咧都要個幾2個鐘嘅。好啦，呢個就係我淵源啦。咁我哋講緊情緒，係咪？我哋今日講緊心理，講緊情緒。我首先想問下大家有冇情緒嘅表現啊？應該有係咪？我哋最簡單嘅喜怒哀樂，大家都會有係咪？喜係我應該話今日淨係今日，大家有冇試過喜啊？有，我舉手睇下，好多人喜啊！怒咧，今日有冇怒過？有1、2個有。暫時未，希望今日都唔會。愛咧，今日都有。OK。喜怒哀樂有 OK。咁你哋覺得你哋嘅情緒係正唔正常咧？正常。我哋好多時聽到情緒有正面有負面嘅，大家覺得你哋今日嘅頭先講嘅喜怒哀樂係正面定係負面嘅喜怒哀樂？正面嘅。有冇人係負面嘅？有。咁我唔問你啦，因為太公開咧，我唔問。但係我希望今日之後或者今晚你嘅負面會慢慢變翻正面，又或者一陣間我嘅方法可以幫到你，好冇？我都送本書俾你。希望你中意。我係咁送書係咪？唔係好多本值㗎咋。好啦，我哋情緒大家都好知道，我哋有喜怒哀樂係正常嘅。咁而喺個情緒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會話有正面嘅情緒，有負面嘅情緒，我哋都會聽到。但係喺我哋心理治療師嘅角度，冇呢樣嘢，冇正面同冇負面嘅情緒。情緒本身就係一件事，係一個情緒。佢只有喺適唔適當嘅時間、地點出現。OK， 呢個好重要。我想問下，好開心嘅大家有係咪頭先好開心？如果你個朋友今日生日，你見到佢好開心，祝佢生日快樂，好開心。如果你見到有個人你好憎嘅嗰個人喺你前面跌低，呢個開心係正面定負面啊？我唔知啊，但係你要諗下，頭先我話冇正面負面噶嘛。咁呢個開心喺一個適當嘅時間出現定一個唔適當嘅時間出現？係適當嘅地點，唔適當嘅地點，係適當嘅人對象定係唔適當嘅？但反而我哋要諗下，點解我會喺呢一刻見到嗰個人，我就會笑，好開心咧？但係我都知社會嘅問題，我唔可以笑出嚟嘅。我都話：哎呀，點啊？有冇事啊？係咪啊？咁我哋要知道，我哋所有嘅情緒都係正常嘅，只係你覺得唔應該喺呢個時間出現，唔應該呢個地點出現嘅時候，你先要留意一下，點解佢依家要出現？而好多時呢一啲嘅出現係會影響到我哋日常嘅生活、日常嘅工作。OK， 呢個係我哋需要諗嘅。如果我哋有唔同嘅情緒，佢嚴重嘅話，係會影響到我哋日常嘅生活，而構成一啲心理嘅問題。情緒本身係 OK 嘅，頭先我講，任何時候出現，只要佢係啱嘅時候出現，所有喜怒哀樂嘅情緒都係冇問題嘅。就係影響到我哋嘅時候，如果個時間好長，影響到我哋好深，影響到好多好多生活上面嘅嘢，就會形成一啲我哋嘅心理問題。大家有冇試過有心理問題啊？都有係咪？亦都有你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好，我哋講下最簡單嘅。我哋有情緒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好緊張，我哋會覺得冇辦法放鬆。呢個係最基本嘅。可能係我今日要做 present 俾我老闆，或者我今日要同個客戶傾偈，或者我小朋友今日要考試，佢考試咧我都好緊張嘅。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緊張嘅情緒。我想問大家有情緒呢啲咁成日都見到嘅情緒嘅時候，大家點樣解決嘅？祈禱？有人講祈禱好好啊，因為我哋喺教會啊嘛。
如果唔喺教會嘅話咧，我會聽到可能我去買衫啊，我去食嘢啊，打機啊，各樣各樣。因為其實我哋咁多年嚟咧，都習慣咗由 BB 開始啊，都習慣咗有情緒，我哋都有自己嘅方法去解決。但係我想問，呢一個你用緊嘅解決嘅方法係咪一路都奏效嘅？一時時係咪？有陣時 OK， 有陣時唔 OK， 有陣時可能好啲，有陣時又差啲。咁點解你會仲用緊呢個方法咧？咁多年咯喎，你都知有陣時得，有陣時唔得嘅喎。點解你唔用一個新嘅方法咧？唔識，又或者佢影響得你唔係好深。OK 啦，幫到少少都得啦。咁可能又會咁樣不斷重複，不斷重複。另外一個咧係會令到我哋完全冇咗任何我哋嘅興趣嘅動力啊。可能話我平時本身係好中意去唱歌嘅，我好中意去做運動嘅，又或者我好中意做啲咩嘢嘅興趣嘅。突然間呢個情緒令到我再冇晒動力去做。有冇人試過咁樣㗎？都有係咪？咁當時你哋做啲咩？令到自己好返啲，冇嘢做，冇嘢想做，做唔到。咁但係又過咗咯。慢慢又過咗咯，係好神奇啊！呢件事，我哋有我哋嘅情緒，我哋嘅情緒影響到我哋有心理嘅困擾、心理問題。我哋唔理佢，或者幫唔得好大手嘅時候，原來佢都會過。但係佢過咗係嗰一剎那過咗，代唔代表佢唔存在？代唔代表你唔記得？代唔代表佢會唔會再出現？佢會再出現，你會記得。咁下一次咧？下一次咪用翻啱啱嘅方法咯，咁又去翻頭先噶啦。有陣時得啦，有陣時唔得啦。其實如果我咁樣問，咁呢個係咪一個問題咧？你又可以同呢個問題繼續生存緊嘅喎，你又冇真係清理佢嘅喎。如果嚟到我哋嗰度咧，我哋會幫你做好多嘢去搞啦。咁但係大部分大家就唔緊要啦，都影響唔得大嘅。我依然翻到工，我依然食到飯，係咪？但係有陣時會影響到我哋失眠。有陣時會影響我哋頭痛，個胃唔舒服，呢啲我哋叫做心因症，即係心理影響到生理嘅問題。大家有冇試過？係緊張到瞓唔安、食唔落啊！大家又會點做啊？又會用翻頭先嘅方法，有陣時得啦，有陣時唔得啦。好奇怪啊！如果我咁樣問大家，你哋明知唔得嘅喎啲方法，點解你唔揾新嘅方法咧？有啲話我唔識得點樣揾啊，有冇去揾過？可能你個腦入邊我真係諗唔到咯喎。咁你有冇去試下揾其他嘅機構、其他嘅人，或者上網係咪？依家 AI 有冇同佢哋傾下偈？AI Chat GPT，問下，我唔知。但係其實可以向外去求助。嚴重啲嘅，即係除咗我哋頭先講咗嘅好緊張啦、瞓唔到啦、冇興趣啦，甚至乎會影響到我哋嘅生活、我哋嘅工作。我唔想返工啦，我唔想同朋友傾偈啦，我唔想同屋企人傾偈啦，我匿埋喺間房度，我唔出嚟啦。有冇人試過咁啊？嗱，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啊！對我哋治療師嚟講，你係需要去尋求幫助，因為如果你係呢個狀態繼續落去嘅話咧，就會變做抑鬱㗎。抑鬱咧，嚴重啲咧就會見阿主㗎啦，即刻。OK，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所以如果你只係緊張、放鬆唔到 ，OK，你仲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得嘅唔得嘅方法都試下，令到自己輕鬆啲。如果你加埋對你嘅興趣已經再冇動力去做啦，開始要留意下啦。如果你又覺得你瞓唔到啦，又想嘔啊，心中好悶啊，其實你係真係需要去揾人。如果到你根本連朋友都唔想見，工唔想返嘅時候，麻煩你啦，你唔去醫院都好啦，你去揾個社工傾下偈啊，呢個係需要嘅。因為香港好多時就係因為大家去到最後影響到自己嘅生活，唔去工作，唔去社交，匿埋喺屋企，好多個案係咁樣發生。OK， 大家留意一下。好，我哋明白咗咩叫做情緒，我哋知道咗情緒點樣影響到我哋，令到我哋可能有心理嘅問題。
所以最基本，依家我哋可以問 AI，我有呢個情緒嘅問題，寫得好啲，問下佢點樣解答你。如果你話我唔中意上網喎，你揾你個朋友傾下偈。我唔中意揾朋友喎，揾下你嘅教友傾下偈。你每個禮拜都見到一次嘅，咪最少，應該同佢傾下偈。都唔想揾教友傾偈喎，你可以揾神父傾偈。神父喺度啊嘛，係咪？你可以揾神父傾偈。雖然你哋好多人，但佢一定可以安排到時間。我哋最少你行出第一步，我哋去傾偈，揾一個你信得過嘅人，不論佢幫唔幫到你，不論佢有冇答案俾到你，但係你講咗出嚟嗰一下係舒服少少，亦都可能喺你講出嚟嘅時候，自己會梳理到成個事情，可能會諗到個新嘅答案。但係如果你講都唔講咧，不斷自己喺個腦度喺度碌咧，其實係真係冇益嘅，因為你只會越嚟越多負面嘅感覺入到你個腦入邊。OK， 好，跟住我哋可以應該話4月份咧，你哋應該有默觀祈禱係咪？應該有呢個 topic。咁大家有冇平時有呢個嘅聖言誦禱啊？即係自己有嘅，咁亦都可以試下。當我哋揾朋友傾偈唔 OK 啦，佢都好似唔會幫到我嘅，淨係聽我講嘢啫。我哋可以試下，睇下聖經話語入邊有冇一兩句可以幫到我哋。因為好神奇啊！我成日覺得有陣時就咁揭開本聖經咧，求其揭一頁咧，都硬係有一句説話咧，可以幫到我嗰刻嘅狀態。我覺得呢個好特別嘅恩典嚟嘅，咁大家可以試下。因為既然朋友唔得啦，咁可以試下呢一樣。如果都唔得，祈禱咯，係咪？頭先都有朋友講話祈禱係24小時都可以嘅，佢係唔休息嘅，好勁。OK， 24小時都可以祈禱。當你祈禱嘅時候，當然你可以話：哎呀，點解我而家咁嘅？亦都可以問：我可以點啊？會唔會可以指引一下我？呢個亦都係祈禱我哋可以做嘅嘢。當然啦，乜都唔得，梗係揾我啦，係咪？既然你個朋友唔得，你睇聖經又好似揾唔到嗰一頁啱你用嘅，神父又好忙，因為真係好多人噶嘛。跟住其實有我哋呢啲心理學嘅人喺度幫大家。香港都有好多嘅 ，OK。你可以揾社工，社工有好多，但係記住社工佢個訓練咧並唔係幫大家梳理呢個心理輔導嘅，佢個訓練咧係幫大家點樣去 deal 個政府 system 點樣去申請各樣嘢。但係因為人手真係唔夠，心理學嘅人手唔夠，所以好多時社工咧都會同大家梳理埋自己嘅一個情緒各樣嘢。咁呢個係基本，而佢亦都有好多資源咧可以俾到大家，即係可能知道有邊一個診所你可以去嘅，有邊一個機構可能係同你嘅背景有關，你可以去尋協助嘅，咁會可以幫到你。咁另外我哋有心理輔導，即係我唔知大家分唔分到社工心理輔導心理治療精神科醫生咁我依家會講少少。心理輔導係用一個心理輔導嘅方法，去令到你清楚一啲你而家面對嘅脈絡。佢亦都可能用少少心理學嘅方法，去到幫你梳理一下你嘅情緒。呢個係心理嘅輔導，但係佢並唔係一個治療係輔導。心理治療係揾一個根源，你問題嘅根源，去幫你根治。呢個係心理嘅治療。精神科醫生除咗頭先講嘅方法佢會用之外，佢會用埋藥物去幫你。咁你有陣時可能你個情緒嘅起伏比較大啦，即係不論係開心唔開心都比較大嘅時候咧，可能佢覺得會用藥物去幫你，會容易啲度過。如果都唔得咧，我哋變咗住院㗎，即係可能係喺醫院入邊嘅住院啦，又或者係其他嘅 centre 嘅住院啦。咁咪希望你喺一個安全嘅環境入邊，慢慢去調節你嘅情緒，調節你嘅感受。咁呢個係我哋正常嘅我哋嘅學業嘅一個過程。咁我唔問大家有冇人住過院好，咁我哋清楚咗情緒，清楚咗點樣影響到我哋嘅心理問題。大概要做啲乜嘢嘢啦？咁我哋嘅心理治療同靈修互補嘅關係係咩咧？首先我哋要搞清楚乜嘢係心理治療。大家有冇見過去揾過心理治療幫忙有啲人就喺度舉手。好，我冇咁多書。OK， 一陣間先，留翻少少。我著藥舉手好俾我驚你哋瞓覺2點幾。我哋嘅心理治療，第一，你嚟到揾我哋一定會幫你揾問題出嚟。
好多時我哋嘅客人嚟到，佢講佢嘅問題咧，並唔係真嘅一個問題，係佢覺得係一個問題。但係當我哋一路揾落去，一路傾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原來佢話嘅嗰個問題咧係表面嗰陣嚟嘅，入邊嗰陣咧先至係真係問題嘅根源。所以我哋會用我哋嘅方法去揾佢根源出嚟，呢個我哋嘅工作。好啦，我哋揾完我哋嘅根源之後，我哋要點咧？要俾佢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幾時發生，點樣發生，點樣影響緊佢，點解會影響？即係有問題，頭先大家都有啊，咪有人舉手，一路都有問題啊，用自己嘅方法去解決啦。點解唔 OK 咧？咁我哋就會幫你去釐清一下，點解個問題會發生？你用你嘅以前嘅方法點解唔得？有冇咩新嘅方法你係可以用去幫得到嘅？咁呢個係我哋嘅工作嚟。好啦，當你知道晒所有嘢之後啦，就會同你講，其實你嚟緊應該做啲乜嘢嘢，會唔會有功課俾你做咧？好多時我哋都會話你呢一個禮拜翻去嘅時候，我有功課俾你做。咁呢個認知行為，我哋會可能話去簡單到，如果你係見到你個老闆你好憎嘅，每一次你嘅情緒都好起伏嘅，會唔會有啲功課係叫你翻到去見到你老闆，同佢講，哎呀你好好啊，我愛你啊，攬下你老闆咧，即係類似嘅功課咧，令到你個情緒會有改變，行為會有改變。咁呢個係我哋會希望帶到出嚟嘅，俾佢哋翻去做嘅一個功課，而令到佢有一個新嘅情緒或者新嘅行為出嚟，呢個係一個習慣。好多時咧，好多人都話：你哋真係好易賺錢嘅，就咁坐喺度聽下個病人講嘢，1個鐘都有收錢。其實真係，我真係坐喺度聽佢哋講嘢。即係你諗下喎，一個病人嚟到我個地方，你覺得係佢講嘢多定係我講嘢多？佢講嘢多，我做咩啊？聽你就想啦。我聽完之後仲要分析下，佢個源頭喺邊度咧？佢有冇嘢講錯咗？佢唔知咧，又或者佢會俾咗資料太少，我要再揾啲咩問題咧？我哋係做呢個工作 ，OK？所以我喺度揾嘅時候係透過傾偈，大家都識嘅嘢，透過傾偈，但係我哋係有一個程序嘅傾偈，去令到我哋揾到個源頭，揾到源頭之後去再幫到佢。呢個係我哋最簡單係傾偈嘅方法。而最緊要嘅係我哋傾偈嘅時候，係令到我哋嘅 client 睇清楚佢嘅障礙喺邊度。有好多時佢係睇唔到喎，又或者佢身邊嘅朋友同佢講咁樣喎，唔係，點會係啫？你都唔明我嘅，你有冇試過聽到啲朋友講？你明明知道就係咁樣，同佢講唔係咧，你都唔明成件事，你都唔明，係邊個明啊？佢自己唔明。OK， 所以我哋就會同佢講翻其實係點樣嘅，等佢睇清咗成件事。咁當然點解我講又得，你講又唔得？好，信仰點樣幫我哋咧？信仰係幫我哋跨越嘅力量，即係佢明咗啦，咁你都有動力㗎。佢媽媽叫佢冇動力，佢老闆叫佢冇動力，佢男女朋友、老公老婆叫佢冇動力，咁個動力喺邊度嚟咧？我俾唔到佢嘅喎。我哋就希望靠個信仰去俾個動力佢。咁呢個就係我哋啲心理治療入邊點樣連結到宗教。咁陣間我會再講多啲。咁當然啦，頭先我都講過啦。咁我哋所有心理治療咧，都會係用行為治療啊、認知行為啊、語言治療啊，好多唔同嘅治療。可能大家都喺啲健康嘅節目入邊聽過呢啲名，但可能唔係好知佢咩嚟，亦都唔需要知。咩？我唔希望大家用得到。OK， 好啦，咁我哋就希望透過所有嘅嘢，係幫佢重新建立一個生活嘅模式啦、行為啦、習慣啦，同埋可能一個新嘅情緒。好啦，講緊催眠治療啦。催眠治療咧，頭先我都有同阿黃會長傾過少少，因為咧我之前喺其他嘅唔同嘅機構咧，咁有啲人咧就係好唔同意催眠治療嘅，覺得催眠治療係有啲怪怪嘅。咁有啲人覺得唔係嘅，都係心理治療嘅一種。咁當然喺我嘅角度，佢係心理治療入邊嘅其中一種，係科學嘅。OK， 冇其他嘢喺度嘅。大家有冇聽過，或者係有冇人試過俾人催眠啊？冇。有冇睇過催眠嘅節目？有。係咪仲係攞住個陀錶讀嗰啲？我都有陀錶嘅，但係淨係影相用嘅啫。實際咧就唔用噶啦。
但係唔係話陀錶係假嘅，陀錶係可能係50、60年代真係會用嘅一個工具，因為佢最主要嘅功用就係令到個病人係集中注意力。冇啦，佢唔係我嚟催眠啊，佢係我嚟集中注意力嘅啫，啱調翻轉嘅。但係點解依家唔使用咧？因為依家我哋嘅環境可以控制得好好，我哋可能個光線好好啦，我哋唔會好嘈啦，有隔聲啦，咁所有嘢控制得好好咧，我哋唔需要特別用一件陀錶去令到我哋嘅病人咧集中，因為以前咧可能隔音唔好嘈啦，出邊個光線又好殘眼啦，所以要用一啲嘢去令佢集中。有冇見到轉嗰啲板啊？螺旋嗰啲轉嗰啲板咧，一樣同埋一個道理，同陀錶都一樣，希望佢集中。並唔係用嗰一塊轉下嘅去催眠佢，係催眠唔到嘅。OK， 講到催眠，如果呢10年大家有睇一啲電影或者係電視，其實佢哋講嘅催眠咧係真係已經比較接近我哋真實治療嘅催眠。如果你話20幾30年前嘅咧，就真係爭好遠啦。跟住嗰啲同你講嘅1、2、3嘅就殺人嗰啲咧，嗰啲20、30年前嘅電影，但係依家係比較真實少少。佢哋真係講緊我哋真嘅理論，係用得到嘅一啲技巧。咁所以依家嘅電影咧，反而可以諗下心理治療。我哋有陣時都會提到嘅係意識同埋潛意識。有人聽過係咪？我想問下大家咩叫潛意識？潛咗佢嘅意識係咪？咁意識咧浮咗上嚟嘅意識。大家有冇用過你嘅意識啊？零頭啊，有人，你每一日每一秒都用緊呢個意識嘅。潛意識咧，大家有冇用過你嘅潛意識啊？都有，咁好犀利嘅喎！你識用你嘅潛意識，我哋要學先識嘅喎。好，如果唔係好知咩叫意識，咩叫潛意識嘅，我講下簡單啲。意識就係我哋依家講嘢，我知道自己講緊乜嘢，咁啊我知道我依家喺邊度，我知道我一陣間要做乜嘢，我知道頭先我去到邊度，呢個意識，我清楚晒所有嘢。潛意識咧，啱調翻轉係唔知。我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今朝出門口到依家，你第10個見到嘅人係男定女啊？有冇人記得？記得送書冇？但係你有冇見過第10個人啊？有，你見過嘅喎，點解你唔記得？冇專注。嗱，呢個就係意識，我哋冇用我哋嘅意識特別記住數住呢個第10個人啊，佢係男定女？呢個係意識層面，我哋冇去做。但係你有冇見過？有，個影像去到你個腦係咪？呢個就係潛意識會接收到嘅一個信息。我哋嘅責任就係去潛意識入邊揾翻呢啲資料出嚟，而呢啲資料係你喺意識層面係唔知嘅。呢個好明白係咪？就係聰明。好嗱，我哋話喺催眠嘅狀態，我哋去咗一個好專注嘅狀態。呢個專注嘅狀態係你平時其實都有試過嘅，你每一日都會經過。大家知唔知係幾時？只不過你哋冇用到佢啫。就係你臨瞓着之前，催眠其實睇呢個中文字，佢係催促你盡快入到眠嘅狀態，唔係睡啊！睡啊真係瞓咗啦，眠係未到睡，即係半燈坑，即係催促你去到半燈坑嘅個狀態。你每一晚都會經過，只不過你冇用到。跟住有陣時啲講座完咗之後咧，就會有朋友問我：咁點樣用啊？我夜晚可以點樣對我隔離嗰個用啊？係真係得㗎，冇笑。OK 嗱，如果你係講緊我哋學習嘅，你有冇聽過臨瞓之前聽啲錄音？講啲書嘅錄音啊，啲理論啊，學習嘅一路播住喺度瞓覺。其實呢件事係 work 嘅，只不過個時間好短。OK， 因為我哋冇控制到，所以可能你過半分鐘到你就已經真係瞓着咗。但喺我哋嘅治療入邊，我哋如果用催眠治療嘅話，我哋 hold 住你喺呢個時間入邊，其實都幾辛苦嘅，唔俾你瞓。但係 hold 住你1個鐘啦，因為通常我哋1個鐘㗎嘛治療，我哋 hold 住你1個鐘。咁呢個狀態有咩用咧？係完全係潛意識嘅狀態，即係話我擺咗一啲信息落去，你嘅意識係唔知我擺咗，但係你嘅潛意識係接收咗，即係等於頭先我講嘅第10個人，你有邊個啊？唔知啊，但係你有冇見過啊？有啊，完全係一樣。
所以如果你想同隔離嗰個傾一啲密偈，你可以 hold 住佢，臨瞓着之前嗰半分鐘，細細聲同佢講，唔好大聲嘈醒佢啦，係咪？細細聲同佢講 ，hold 住佢喺嗰個狀態。你講10晚、20晚，個信息就好穩固，咁跟住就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呢個真嘅喎，如果你嗰個句子做得好嘅話，好。我哋話我哋催眠最基本係有放鬆、舒緩壓力嘅，因為一開始嘅催眠咧就係放鬆個身體，放鬆你嘅思想，令到你係覺得整個人好放鬆，唔需要諗嘢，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咁之後先至帶你去到頭先我講嘅潛意識嘅嗰個狀態。OK， 咁啊呢個係每日都會做 OK 嘅嘢嚟嘅。咁如果再唔明咩叫做催眠咧，我可以再講下 hacker 黑客，大家知係咪？電腦嘅黑客，其實我就係一個黑客。不過我工作就唔係喺電腦，而喺你個腦入邊。頭先都講咗啦，意識層面大家好知道，潛意識層面大家唔知嘅，即係等於你部手機、你部電腦，你用嘅時候係意識層面，你知道你用咩軟件啊，你知道你撳咩掣啊。但係可能後台咧，後台你唔知道喎。可能你去過一啲網站，佢入邊有啲信息、有啲程式入咗去你個手機、入咗你個電腦，你用緊表面嗰陣你唔知嘅。但係可能嗰個木馬程式啊，或者啲 virus 啊、啲病毒啊，就喺下邊做緊嘢。而我嘅工作就喺你個腦入邊，去潛意識嘅嗰個部分揾翻呢啲嘢出嚟。我點解要揾咧？就係因為影響緊你嘅情緒，影響緊你嘅行為，而你唔知道。可能有一次你行過街，有隻狗同隻貓打交，咁你冇乜為意嘅，因為你行緊街。但係佢打交，你隻眼都係知道嘅。而下一次你見到一隻狗嘅時候，你好驚。我點解會好驚狗咧？以前我都唔驚嘅。原來就係你個腦潛意識嗰個收咗呢個信息，狗同貓打交，所以狗好恐怖嘅，好驚。我以後見到狗咧要小心啲啦。所以咁就影響到你。但係你去意識層面去諗，冇理由啦。我平時都用隔離屋嗰隻狗玩㗎，點解突然間依家開始我會驚狗咧？諗唔到喎。因為嗰件事係喺你嘅潛意識嗰度記得，所以你會覺得點解我呢個情緒、呢個行為咁奇怪嘅咧？以前唔係嘅喎。如果你嚟揾到我哋咧，我哋就會幫你揾翻。原來有呢件事發生，原來你見過你隻狗同隻貓打交，所以之後你就好驚狗啦。我哋係咁樣揾翻出嚟。OK，呢個係我哋嘅工作，所以我哋嘅 hacker 係我哋嘅 hacker 入咗呢個腦去揾翻一啲 virus。咁之後咧，揾完之後點啊？即係等於你部電腦壞咗，你個手機壞咗，你攞去維修，話我揾到啦，你上過嗰個咩網站啊嘛，即係唔應該啊，嗰度有病毒啊。咁跟住咧，佢會做啲咩？消滅病毒。消滅病毒之後咧，會俾一個 anti-virus 你係咪？一個防毒軟件，一個新嘅防毒軟件擺落去，所以下一次再有同樣嘅病毒入嚟，呢個電腦唔會壞。我哋都一樣，我哋會俾一個新嘅。一個面對同一件事，可能面對隻狗嘅新嘅情緒，可能狗其實係 OK 嘅，你平時都有同隔離嗰隻玩，係安全嘅，只要你點樣，所以下一次你見到狗嘅時候咧，就唔會再有呢個唔開心或者好驚嘅感覺啦。我哋會擺埋落去。你如果用電腦嘅話，你需唔需要每一次你覺得呢個網站有問題嘅，不過我要去，所以咧我就撳着呢一個防毒軟件。你唔需要嘅係咪？防毒軟件會自己運作啊嘛。我哋亦都係一樣，只要我哋將一個正確嘅信息擺咗落去你嘅潛意識入邊，佢會自動運作。你唔需要突然間話，我見到狗，我記得嗰次咧去連博士嗰度咧，佢同我整好咗㗎啦，所以我仲有個防毒軟件，係唔需要嘅，因為佢係自動就會聯繫到㗎啦。所以有陣時啲客人話，其實你有冇幫到我嘅咧？因為我下一次我之後見到條狗我都冇事嘅。我又冇用到你嘅方法嘅，係因為喺佢潛意識幫到佢啦嘛。呢個有陣時會好得意嘅，啲客人會咁樣講。但係我話咁跟住咧，你會點樣做啊？跟住我咪行開咯。跟住我覺得同我隔離嗰隻狗一樣，係咯，呢啲咪就係我擺咗落去嘅嘢咯。OK，呢個就係我哋做嘅催眠嘅嘢。講太多。好，我哋催眠頭先我話我擺好多嘢落去，都會接收到嘅。潛意識，咁我咪好唔安全咯。如果我係一個壞人，
咁我咪可以擺好多唔好嘅嘢落去。點解要岌頭咧？我成日都話，如果催眠真係可以做到咁多嘢，我唔應該喺呢度同大家傾偈，我應該同阿李嘉誠飲下午茶嘅，係咪啊？如果我可以原來講幾句説話就可以咁大影響，佢安全嘅地方係我哋人係有一個自由意志，係咪？呢個係上天俾我哋嘅，所以係一個保護我哋嘅機制。如果我講嘅嘢同你個價值觀、宗教觀各樣唔一樣、唔一致嘅話，係過唔到嘅，你係收唔到嘅。頭先我哋話我哋見到隻狗，我唔想再驚隻狗。你想唔想？想。同你價值觀啊各樣嘢有冇違背？應該冇，係咪？同法律有冇違背？應該冇。所以你可以接受得到。但係如果你話我見到隻狗唔得啦，下次要殺佢，呢個得唔得？唔 OK，因為過唔到啦嘛。係嘛？如果我嘅價值觀啊、社會道德啊、法律啊過唔到嘅時候咧，佢會彈翻出嚟。所以呢個係一個安全嘅位。所以好多時外邊唔係好明白咩叫催眠咧，就會用嗰電影啊、電視啊嗰啲話你催眠我咧做壞事我都唔知道。其實唔係嘅。如果係嘅話咧，就應該立咗法㗎啦。你有冇聽過有法例係管催眠嘅？冇，我好想佢有，其實冇。管就好啲。好啦，所以如果你要揾催眠治療咧，就盡量揾一啲可以信嘅人啦，好冇？即係嗰啲背景好啲啊、經歷好啲啊嗰啲咧，你 Google 下咧就會知㗎啦，係咪？咁咧就會安全啲啦，相對。但係我成日都講嘅就係，如果嗰個人催眠嘅資歷唔 OK，其實佢害唔到你嘅，因為佢擺落去你潛意識嘅嗰啲信息咧，唔係好 work。如果佢要害到你嘅話咧，頭先我哋講咩？我哋就有一個自由意志㗎嘛。如果佢可以有力量跨過佢嘅自由意志嘅話，佢唔係一個好渣嘅人。OK， 所以好渣嘅，佢只係令到你面對嘅呢個事情、面對呢個行為係拖長咗，冇改善嘅啫。佢唔會加害到你，因為佢冇呢個能力。OK， 所以係安全。好啦，咁我哋明白咗咩叫做情緒，點樣影響我哋嘅心理問題。我哋已經知道心理治療啦、催眠治療大概係點樣做啦。咁究竟喺教會入邊、喺宗教入邊，我哋有啲咩關係咧？其實呢10幾年咧，大部分嘅見到呢啲嘅治療師咧，都好多時都會用得到宗教嘅力量去幫佢嘅病人，幫佢嘅 client。咁我哋唔講其他宗教啦，我哋講天主教啦，係咪？呢度就係小房間。大家有冇一個小房間？後邊嘅小房間告解室有係咪？有冇人冇去過嘅？有嘅，都有人冇去過嘅。咁揾個時間去下，間房仔幾好嘅。講完之後好舒服嘅。我成日都話咧，我哋心理治療應該話我哋心理治療師同神父咧有少少類同嘅。我哋有陣時嘅工作咧都喺間房仔入邊。如果大家知道我哋心理治療嘅房仔咧，真係間房仔，一張凳佢坐喺度，一張凳我坐喺度，燈光唔係好光嘅，暗暗地嘅，好安靜嘅。咁同啲告解室咧都係類似嘅，都好安靜嘅，燈光又暗暗地嘅。咁得你兩個人嘅。不過咧你就要跪嘅，神父先有得坐，我嗰度就好好嘅，我兩個都有得坐嘅。但係我哋做緊嘅事咧係類同嘅。我哋喺告解室嘅時候咧，尋求天主嘅寬恕。去到我嘅治療診所咧，我係尋求解決嘅方法。我寬恕唔到你㗎，即係你唔好突然間話神父好忙啊，我去唔到告解室嗰個時間啊，你嚟我個房啦。Sorry，我只可以幫你去揾咩？揾解決嘅方法。寬恕你就翻去告解室嗰度尋求寬恕，係嘛？咁呢一個咧係有少少我覺得類同嘅嘢，我哋都收好多負面嘅信息。我唔知道神父點樣去令到自己開心啲，聽唔到好多負面嘅信息，因為其實入得去都係負面㗎啦。有冇人係好開心嘅話？哇，好開心啊！今日中六合彩啊，同神父傾下先啦。告解冇啊，係咪？有啊，犀利，有就好犀利。做咩啊，神父？有啊，真係有啊！咁好好啊，咁好好啊。OK， 咁有冇奉獻俾教會？應該都要嘅，係咪咁開心？呢樣好好。咁我哋喺個房仔入邊去工作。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一件事，係我後尾先發覺。哇，係喎，好多一間房啦，都係兩個人傾偈啦，都係坐喺度啊，都係尋求一個方向去解決一件事。
大家有冇試過去揾神父之前，好唔開心？跟住一個戒則一出嚟，懺悔經都未背完嘅時候，就已經好似鬆咗啲。去睇醫生一樣，我哋行去好辛苦啊，傷風啊、咳啊，去診所，跟住睇完醫生行出嚟藥都未食，好似精神咗少少。點解啊？心理啊，真係好叻啊！大家心理嘅，就呢個就係心理嘅嘢。嚟到我哋嗰個診所亦都係一樣。其實佢嚟得到我嘅診所，佢已經好咗半。頭先記唔記得啊？如果你有情緒問題、心理問題，影響一開始嘅時候影響你嘅情緒係咪？開心唔開心？跟住影響到你瞓唔瞓到覺，會唔會出街？如果佢咁多樣嘢，佢都有個力量拱佢嚟，仲要 book 時間嘅嘛？我哋係咪？要 book 完時間仲可以嚟到嘅話，其實佢個動力已經好好。佢有動力就可以幫到佢改善佢心理嘅問題，呢個係好重要。如果佢冇動力，即係有啲係俾屋企人推嚟拉嚟，咁佢只不過坐喺度，我又係坐喺度。呢一次就真係坐喺度我就賺錢啦，因為佢就冇乜嘢講，唔係太合作。你問佢就求其 hea 下你嗰啲咧，咁我就OK，咁唔緊要啦，賺你一次錢係嘛？你屋企人又開心啲，我又開心，咁你又開心，咁好啦，大家就開心，咁就完啦。咁有一啲咧係政府機構要佢嚟嘅，即係佢唔嚟唔得嗰啲咧，咁嚟到。睇下你點同佢傾啦，有陣時佢會合作嘅，有陣時就唔合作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佢嚟咗，我簽咗佢嚟咗，佢又開心，咁佢機構又開心，我又開心，大家又開心。咁幫唔幫到咧？可能兩句啦，可能佢嚟嘅時候講到兩句佢唔開心嘅嘢，咁就係咁多嗰度兩句，咁終於大家就開心就 OK 啦。好，如果街口嘅陳師奶同你講其實咧豬肉煲瘦肉咧，6碗水煎埋1碗水咧，飲完之後個人精神啲。你理唔理佢？你信唔信？唔信。如果你隔離屋個陳師奶，你識咗10幾年嘅，佢話：喂，真係喎，豬肉煲瘦肉咧，6碗水煎埋1碗水咧，我仔咧飲咗成個月，佢真係精神咗好多。你信唔信？唔信。但係同頭先喺街口你唔識嗰個陳師奶講、何師奶講嘅時候，你有冇諗多咗少少？如果你睇電視，突然間一個健康節目，有個醫生喺入面講豬肉煲瘦肉，6碗水煎埋1碗水，每一日飲1個月，你個人會精神啲。你會唔會信？開始係咪？開始信。如果你咁啱先睇醫生，睇你平時睇開嗰個醫生，你家庭醫生睇咗10幾年嘅，佢咩病都醫好你嘅，佢同你講其實咧有一個新嘅數據出嚟，豬肉煲瘦肉，6碗水煲埋1碗水，你飲1個月。個人會精神啲，你會唔會想試下返屋企？點解啊？信任嗰個人係一個你覺得有權力、有地位嘅人，呢啲所有嘢加埋會影響到你信唔信一件事。其實呢件事好恐怖。如果佢講一啲唔啱嘅嘢，你就信咗㗎咯，係咪啊？咁你點樣去衡量佢講嘅嘢啱唔啱？既然你覺得你好信任佢，佢又有嗰個權力喺度，又有個地位喺度，佢講嘅嘢咪應該係啱嘅咯？咁點樣去諗啊？我唔探討呢個問題，因為今日唔係探討呢個問題 ，OK？ 我飛去其他。我哋治療入邊咧，好多時我哋會用一個技巧叫 empty chair， 即係咧喺頭先我咪講過嘅，我一張凳，我 client 一張凳，但係有陣時咧，我會多一張空凳喺度，冇人坐嘅。呢個技巧就係叫我哋客人諗下，如果喺對面嘅呢一張凳上邊係10年前嘅自己，你有啲咩想同自己講啊？又或者係10日後嘅自己，你有咩想同佢講啊？又或者調翻轉10年前嘅自己，有啲咩想同依家嘅你講咧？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嘅一個技巧。咁有啲咩好處咧？係其實就係客人想聽啲咩同埋講啲咩，佢希望有啲咩嘅改變係佢自己講。又去到頭先啦，咁我哋工作好簡單，你坐喺度聽，跟住聽佢自己諗佢想做乜嘢，咁我做咩啊？我咪就係幫佢搞好個程序，調翻好個時序，搲翻清楚根源喺邊度，佢先有得諗佢之後想做咩之前點解㗎嘛，係咪？咁呢個係我嘅工作。咁呢張凳咧好得意，通常我就唔坐，因為坐落去咧，我覺得好似好唔開心。因為你永遠記住喎，即係冇人嚟同我講中咗六合彩，一定嚟咧就係唔開心嘅嘢，係好唔開心嘅嘢添。
唔係淨係少少唔開心，因為其實少少唔開心咧，你係唔會 book 時間同俾錢去同一個人傾偈嘅。你係要好唔開心，影響到你嘅生活，影響到你行為，或者影響到你身邊嘅人咧，你先會嚟揾我。所以我聽到嘅咧係超級負面嘅嘢。如果有人問你如果你有人想做呢一行咧，我係極力唔主張你入行嘅，因為超負，大家都唔想負嘅係咪？超負。好，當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唔同治療嘅方法做好晒啦，又或者可能頭先我哋嘅催眠治療嘅方法擺埋啲保障佢嘅一啲 antivirus 落去，佢已經搞掂晒啦，成個人可以出得去離開兩個診所啦，過佢新嘅生活啦。好多時我哋唔知嘅，即係治療師咧唔知嘅係究竟我哋俾佢方法咧啱唔啱嘅咧？即係我真係唔知嘅喎，我真係靠估嘅啫。即係等於你睇醫生，其實醫生都係靠估嘅喎。醫生都同你講開3個藥俾你啦，3個藥之後唔舒服就翻嚟啦。喂，醫生，你唔係知道食幾耐藥我個病會好嘅咩？你日日都睇呢啲病啦，唔係醫生都係估嘅咋。有陣時醫生話：如果呢隻藥唔啱就我下次轉另外一隻藥俾你試下。喂，醫生你唔知嘅咩？真係唔知嘅，試嘅啫。我哋都係試嘅咋，但係我哋根據啲咩？根據你俾我嘅資料，又或者我揾到嘅資料，可以幫你試。醫生都一樣，根據你話俾佢知你嘅病情，佢聽到睇到個病情，佢估應該係咁樣嘅斷症啦，咁樣樣，係咪？所以我哋係永遠都唔知嘅。如果佢翻嚟同我哋講咧，我哋就知啦。但係好得意嘅係，你再冇傷風咳嘅時候，你會唔會行去醫生度？醫生喂，前面個3個藥咧，我食咗 OK 啦。喂，多謝你，拜拜。唔會係咪？所以個醫生都唔知究竟嗰啲藥有冇醫好你。我哋都一樣，我哋嘅客人好咗咧，係唔會揾我嘅。不過我唔會話突然間 book 個時間再俾錢。哎呀，哇！你上次咧 OK 啊，我翻去冇問題啦，好嘢，多謝你。係冇。所以其實我哋同醫生都好辛苦嘅係，究竟我哋有冇做啱嘢嘅咧？我哋真係唔知。但久唔久啦，久唔久我哋收到啲禮物收到啲信嗰啲咧，我哋真係會知嘅。但就唔係個個 client 都係嘅。如果係個個 client 就係咁咧，就真係開心啦。OK， 好。另外，我哋喺治療室入邊，我哋如果個 client 係有宗教信仰，咁啱就係天主教嘅話，我哋好多時都會提醒佢，其實我哋可以同天主去溝通。嗱，當你好病嘅時候，你會諗自己要做啲乜嘢嘢，想做啲乜嘢嘢，有啲咩幫到自己，或者有啲咩影響到其他人，未必喺嗰一剎那，你突然間諗我應該同天主傾下偈，講下嘢，可能未必諗到。但係我哋會提一提你。但係頭先我講咗啦，我哋嘅 client 喺我哋做咗咁多樣嘅唔同嘅治療嘅方法之後，其實佢已經可以離開我嘅診所，即係做完㗎啦。正常 client 就做完㗎啦。只不過如果佢有宗教信仰嘅，我哋會額外幫佢做多啲嘢，就係提下佢其實會唔會成件事你都可以同天主嚟傾一傾，溝通一下咧。頭先我哋講過啦，心理治療我哋有張凳坐喺度，催眠治療我哋可以去個潛意識嗰度做嘢。我哋嘅方法係令到成件事有聲音有畫面。如果淨係同你講你諗下10年前嘅你啦，OK。但係如果我好形象化，有聲音有畫面，你會諗得好啲，接收嘅時候可能嗰個影響會大啲。同樣你平時祈禱當然係可以啦，你都會祈禱，但係你唔會好形象化，God 就喺前面，God 你唔會咁樣樣，但係我哋會再形象化啲，因為希望你接收到個信息，收到嘅時候係更加牢固、更加深入。你當然聽到佢同你講嘅聲音，咁當然我唔知你聽到嘅、見到嘅。係咪我諗㗎啦？因為喺你個腦度嘅。但係最重要嘅係你覺得，你希望God同你講乜嘢嘢？佢點樣去引領、帶領你離開呢一個嘅情緒，離開呢一個嘅唔好嘅心理嘅問題？呢個係你希望嘅。所以我哋會用翻頭先我哋嗰張 empathy share 嘅技巧。如果God真喺你前面，我哋個天父喺你前面，你想你個天父同你講乜嘢嘢？你希望你嘅天父點樣去引領、帶領你離開依家嘅痛苦、唔開心？會非常形象化去做。嗱，形象化同唔形象化嘅分別係影響會好大。頭先我講咗啦，如果就咁諗一諗，聽日去食個車仔麵真係開心啦。
定抑或係如果我聽日係有陳記坐喺佢第一張台，因為嗰個冷氣咧好涼，而家好熱，我咧叫佢碗車仔麵嗱，有紅腸啦，又有咩咧，形象化好多，你感覺差好遠。所以我哋嘅工作，如果你真係有宗教信仰嘅，我哋會叫埋如果你可以諗下天主睇下諗下耶穌，喂，形象化啲，會聽到個聲音，佢講咩嘢，而令到你嘅改變更加紮實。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額外嘅工作，即係除咗頭先我講正常嘅流程之外，我哋治療師話醫好你，你係有信心嘅，因為你嚟得揾我，你應該知道大概呢個治療師或者個醫生係點樣樣，所以你會覺得應該會醫好嘅，係應該，因為你都唔知㗎嘛，係咪？我用我嘅方法啫。但係如果我哋嘅主話醫好咗你，你唔係有信心，而係你知道已經醫好咗，即係等於一個盲咗嘅阿耶穌話：你而家開眼啦。佢唔係覺得會醫好，而係佢知道醫好咗。個跛嘅你起身，佢係知道已經醫好咗。同我哋心理治療嘅爭好遠。心理治療只係你覺得你都覺得可能啦，不過我唔知，要去到現實生活我先會知。但係我哋個主唔係，我哋真係只要阿耶穌喺度，你開眼你起身，馬上知道。呢個係最大嘅分別。當然我係做唔到啦。咁我當然係希望佢可以每一次可以幫我啦。開始有啲人想瞓覺，所以就係一個數學題。1點解等於10？有冇人可以諗下1點解等於10？我有答案㗎嚇。1點解等於10？俾5秒大家諗下。前幾日咧係阿姜濤生日，有冇姜粉姜糖啊？呢個好啦。如果阿姜濤同你講乖啦，夜晚10點鐘瞓覺啦，第二日咧就有精神㗎啦，你聽唔聽？如果係你偶像聽，但係如果你個老公老婆同你講，喂，瞓啦，10點啦，聽日就要起身啊，仔啲早餐啊，你聽唔聽？即係姜濤講一句，好過你個老公老婆講10句，好奇怪嘅喎，點解咧？又去翻頭先嘅，嗰個你嘅偶像啦，你信佢咧 authority 咧係咪有權力啦？姜濤有咩權力啊？冇權力嘅，但係你信啊嘛，佢你偶像啊嘛，所以佢講咩你都聽啊嘛。講一句好過講10句，邊個啊？我當不起你到我心裏來，只要你說一句話。係咪勁過我講100句、1000句、10000句？我講1000句、10000句，我只不過係你嘅心理治療上面可能好咗呢個情緒，但係佢講一句係你嘅靈魂就會痊癒，完全成件事嚟。所以點解頭先我話如果你可以祈禱同佢傾嘅話，呢個好好嘅幫助。如果我哋做完晒我哋正常嘅治療嘅流程，我再加埋天主嘅 power 佢嘅力量，對你嘅成件事係好圓滿嘅一個醫療好、治療好嘅程序，呢個係好重要。如果你冇時間嚟揾我，我都會提供一個簡單自用版俾大家嘅，係嘛？既然嚟得聽，當然係要有呢啲嘢攞走啦。當你發覺你自己有負面嘅情緒出現嘅時候，當你發覺你唔知就冇得講啦。當你發覺自己有負面嘅情緒出現嘅時候，俾自己諗多5秒，諗多5秒啫。之後同自己講我將呢個負面嘅情緒交到天主嘅手中。呢個可以係咪？唔難做係咪？俾咗佢之後啦，咁當然有啲嘢攞翻㗎係咪？再用5秒諗下，感受一下天主嘅慈愛，可以深呼吸又好，用你嘅手攞翻嚟又好，佢用個光照落嚟又好，感受一下5秒，感受一下。呢個可以做到係咪？呢個就係最簡單。喺你好唔開心、好負面嘅時候，你可以用10秒鐘嘅時間去改變你嘅態度，改變你嘅情緒。呢個可以係嘛？超簡單，而真係好有用。因為你將你嘅負面情緒交俾佢，你好放心嘅。而佢亦都同你講：好啦，我照住你啦，我照住你啦。咁你都係，你真係照住我，我覺得舒服好多。呢個係超簡單，而每一個教友都應該可以做到嘅嘢。我亦都相信中間你可能亦都會有人平時都會係咁樣去做。
而家哎呀我好攰啊，你幫下我，你俾啲力量我啦，係咪啊？都會有，呢個係好好。我哋話治療師本身用晒頭先所有治療嘅技術去幫你，而又加埋我哋有天主嘅力量去幫你，係咪已經足夠咧？係唔足夠？舉下手先，覺得足夠嘅人，可以舉下手，足夠啦，足夠啦，足夠啦。其實點解我話仲有最重要嘅一環，即係除咗頭先我嘅技巧啦、阿主嘅力量啦，仲有最重要嘅一環係咩？虔誠嘅教友。如果你唔係虔誠嘅教友，頭先我叫個骨同你傾偈，俾 power 你係收唔到。所以我想問，虔誠嘅教友舉手，覺得自己係非常虔誠嘅教友舉手，冇人敢舉手啊！所以如果我同個 client 傾偈嘅時候，我發覺佢佢有信仰嘅，但係佢可能只係一年去一次因為平安夜啊嘛，嗰度好熱鬧，咁我一年去一次咯。佢係一個好虔誠嘅教友，我唔知。我首先講咗下，去得多同去得少咧，唔代表虔唔虔誠㗎。因為咧，我頭先咪講過嘅，我細個都係輔祭嚟㗎嘛。我都喺上面咧望落嚟咧，見到邊個瞌眼瞓，即係每個禮拜我都見到佢嚟嘅，但係每個禮拜佢都瞌眼瞓嘅。咁係你好虔誠，唔係應該話你好有動力嚟，但係唔知係咪用虔誠呢個字，神父都好認同係咪？所以如果你唔係一個虔誠嘅教友，我呢度傾落嚟，我唔會用頭先嘅方法叫天主去點樣去幫助你，因為用唔到啊，即係佢就算幫你，你都收唔到。所以首先，如果要用呢啲方法去諗到我哋嘅心理治療嘅，你首先要係一個虔誠嘅教友。我想問，點樣叫做一個虔誠嘅教友？頭先好多人舉手嘅噃，係每日睇聖經，係每日睇聖經，同埋祈禱。我為狗服務，好好。係，仲有冇其他人？係完全信賴天主教堂。教堂。OK，好啊。仲有冇？頭先好多人舉手㗎。冇啦。頭先好多人舉手喎，而家得2個人夠膽講係。點樣去愛咯？即係我哋要活出愛咯。好好，我哋要活出我哋聖經入邊俾到我哋嘅信息，唔係淨係齋睇齋聽。好，我就想問啦，頭先我咪講咗嘅，有啲人係一年去一次嘅，淨係平安夜嗰晚去一次，佢虔唔虔誠啊？唔虔誠。有啲人每個禮拜都嚟嘅，但係嚟瞓覺嘅，虔唔虔誠啊？咁點樣先係虔誠？我個個禮拜嚟又唔虔誠，我一年去一次又唔虔誠。頭先有啲人講啦，係嘛？我要讀聖經啦，我要祈禱啦，我要活出聖經入邊嘅嘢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好多，即係你覺得自己係唔係一個虔誠嘅教友？你過到自己，我覺得阿哥都認同你嘅。但係你連自己都過唔到咧，阿哥就會覺得係咪爭少少啊？但每個人嘅準則唔同，你都話每個人嘅能力唔同。即係有啲人可能話：我真係每個禮拜嚟唔到嘅喎，因為可能我工作我屋企我真係嚟唔到，冇辦法。但係我喺屋企我有祈禱，咁 OK 係咪？我唔需要每個禮拜嚟。有啲人話：我一年去一次平安夜啊，我其他時間我都喺屋企，我都會祈禱嘅，我冇喺教會都 OK 㗎。你有冇你嘅能力？有冇做唔到你嘅能力？你問得過自己？我係咪咧？係。咁我覺得阿哥都認同。因為我唔知神父認唔認同啊，阿哥都會認同嘅。神父之後再補充下，唔好今日。好，我做一個簡單嘅總結。我哋情緒同埋心理咧係每一日都會影響我哋，而係我哋點樣去面對應對佢，唔係知唔知點解佢出現？知道點解出現，我哋可唔可以有方法去調節佢，去令到我哋有一個新嘅生活出嚟？
我哋嘅信仰咧係呢個生命嘅根基嘅力量，即係我哋都有個 power，主點樣俾我哋咧？咁我哋心理嘅咧就係幫我哋梳理一下我哋嘅問題。即係有時我哋諗到好亂啊、好煩啊，唔知道點樣樣。我哋工作係幫你梳理、整理好，俾你知道個程序係點樣樣，咩問題出現，應該做啲乜嘢。咁我哋最基本啦，我哋頭先都講過啦 ，AI 唔 OK 就教友啦、朋友啦、同事啦傾下偈先啦，傾完偈啦，我攞嚟祈禱啦，祈完禱我揾神父啦，揾完神父就揾我啦。咁呢啲係一個程序嚟嘅。OK，咁我希望係唔會到大家需要揾我啦，因為開始傾偈就已經搞掂，就非常好啦。好啦，最重要係咩咧？我哋心理學、心理治療所有嘅技巧都係一個工具嚟嘅。到最後，我哋係同天主嘅關係有幾緊密啦，生命嘅深化啦，先至係真係治療嘅核心，係嘛？好，咁就主佑大家。咁如果大家要揾我咧，其實 Google 係揾到嘅，打我中文名連進咧，即係我見大家咧都應該係用 Facebook 年代嘅人嚟嘅。如果有用 social media。OK，IG OK，用 Facebook 嘅話咧，打連進呢個字咧，見到呢個嘜頭咧就係我啦。我睇，如果大家有問題要問嘅咧，係可以問我嘅，我係無任歡迎嘅。我好多時都會覆大家嘅，簡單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好深嘅咧，即係好長時間要答你嘅咧，咁我就可能會好簡單咁答你，跟住就會俾香港嘅其他聯絡你去啲機構啊嗰啲咧，就你自己慢慢去啦，好冇？咁Q 人啲好，有冇 Q 人啲啊？有冇人需要有問題啊？係最後邊。其實瞓唔着，可唔可以用催眠嚟令到自己瞓着咧？其實知道係好眼瞓㗎啦，但係咧都瞓唔到。咁可唔可以催眠自己快瞓啊？瞓啦。好嗱，頭先我講啦，催眠一開始就係放鬆，係咪？我哋會做一個最簡單嘅放鬆練習，肌肉嘅放鬆啦，精神嘅放鬆啦，係簡單到如果你有做瑜伽，又或者你有去做運動，如果有老師帶你嘅咧，會有熱身嘅，熱身之後可能有 cool down 嘅，成個完咗之後都係一樣，瞓咗喺度放鬆自己嘅肌肉，呢個係第一步。跟住個腦袋唔係清空咯，清空唔到嘅。我哋平常人、平凡人清空唔到嘅，但係盡量諗啲簡單啲嘅嘢，可能淨係諗我個大髀依家好放鬆，好舒服，即係諗到咁樣樣，令到自己成個人都輕鬆放鬆咗。之後再用一啲心理學嘅字句、語句去令到自己瞓得好啲。所以催眠係可以幫你瞓覺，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催眠只不過係 hold 住你喺臨瞓之前嘅嗰個階段。所以如果我要拱你落去瞓覺咧，好簡單好快嘅。我記住成個過程，送埋本書俾你啦。我唔記得呢本書入邊咧，我有冇寫成個過程係點做？因為咧，我有一本書咧，如果有兩本書咧，我有寫成個過程係點？唔該，有寫成個過程係點做嘅。咁你跟住個過程做咧，你就應該可以好快去搞好你個失眠嘅問題。OK，係有成個我寫晒喺度，你跟住做就 OK 嘅。仲有冇其他問題？係。我有兩個問題嘅，頭先一路聽嘅時候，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會即係有情緒問題嘅時候，就揾心理治療師啦，或者揾神父埋個解啦，揾朋友啦。其實好似總係講咗出嚟咧，其實人嘅情緒就穩啲嘅。咁我就想問，其實講出嚟呢一樣嘢背後係有啲乜嘢嘅心理元素嘅基礎喺裏邊，引發咗呢一個效應咯？第二個問題咧就係頭先講嘅意識同埋潛意識啦。咁我就喺度聽嘅時候諗，點解嗰啲騙案咧而家好興啦？其實騙案裏邊其實點樣進入咗呢個潛意識，以致到你會失手咗喺自己嗰個狀況裏邊，即係好，講第二個先，簡單啲。貪心。嗱，我哋點樣去令到一個人信我哋？我哋揾到佢個意向係乜嘢嘢？如果佢嘅意願係我想賺多啲錢 ，OK，同方向嘅。但係如果我同佢講話，你要俾錢我，
呢個唔係個意向嚟嘅喎。但係我哋好多賺錢啊，想有好多時我哋售貨員咧，再用一個再簡單啲嘅技巧，係問乜嘢咧，你都會答係嘅。你今日係咪出咗門口啊？係啊。你今日咪同我講緊嘢？係啊。你咪睇緊呢件貨？係啊。你咪睇過呢件貨？係啊。呢件貨你咪想摸下？係啊。呢件貨係咪有諗過想買翻嘅？係啊。全部啲 yes question 係咧，就令到你個意志咧開始跟住佢。之後佢問嘅嘢，你咪依家俾錢啊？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售貨員嘅技巧，佢哋真係咁樣用。但係喺嗰刻可能啊，如果嗰件貨你真係唔想買嘅，你講完係即係覺得唔係，我只係真係我有諗。但係如果嗰件貨你真係有諗過買咧，你講完係啊，跟住佢就話好啊，咁咪俾信用卡你俾現金，佢哋就會繼續俾錢。呢個係好簡單，我哋日常都會應用到、面對到嘅技巧嚟。咁所以去到騙案就係佢會唔會同你想要嘅嘢係一個方向？如果佢話呢件事點樣可以賺到錢嘅投資邊個就咁，你信而你又想做呢件事咧，你會聽。但係如果頭先講話我唔想我冇諗過去投資，我冇諗過去攞錢出嚟，我諗住係你俾錢我就即刻咁就彈走。OK， 呢個係一個啱。咁當然你話入邊會有啲心理治療嘅技巧、催眠嘅技巧會嘅。咁但係我又唔會話俾你知。你明唔明啊？因為都有一個技巧咧，係道德或者係行業操守嘅關係。但係我只可以話，如果你唔意願，冇呢個意願，呢件事係唔成效嘅。你係要少少，唔使多，少少意願，俾我入到嘅時候就會成效。但係要係你肯，你有呢個意願先得。一開始冇咧，我就做唔到嘢。第一個問題係咩話？即住講咗出嚟好啲。係啦。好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我哋自己喺度不斷碌碌碌碌，咁跟住咧冇啊，都係碌碌碌碌。但係如果我哋有講到出嚟或者寫咗出嚟，我哋覺得好似同某一個人講咗，將呢件事分享咗出去，分享咗出去就係攤分咗，令到我哋冇咁辛苦。呢個我哋自己覺得我係攤分咗呢件事，唔係我一個人一個腦去承受，而係有人幫我接收緊。呢個係其中一個最簡單講嘅方法，因為我唔好用釋放咗出嚟，我又係覺得係分攤咗，令到我個辛苦嗰個指數冇咁高。如果假設有一個人話我唔中意同人講嘢㗎，咁於是佢咪會容易情緒繼續壓抑沉重咯？即係假設有咁。會頭先我哋都有講啦，如果你再冇社交，匿埋自己喺屋企，之後再嚴重啲就會變到嚟抑鬱。呢個係真係會影響到我哋嘅問題嘅，因為佢冇一個釋放啦，冇一個同人分享啦，冇人知佢發生緊咩事啦，亦都冇人可以幫到佢。呢個係嚴重嘅問題。你好，多謝你頭先嘅講解。你好啊。我想問一問，咁之前我早前咧就試過破解啦，咁然之後，但係我發現自己近排即係有啲情緒嘅問題啦，咁跟住覺得好似放唔開自己，好似覺得冇辦法原諒到自己。咁其實有啲咩可以幫一幫手？即係其實神父都講咗話，即係可能已經原諒咗啦，咁樣叫我向前看啦。咁但係我自己都好難放開呢個即係包袱。咁近排就影響得我好嚴重。咁我想知有大概啲咩方法可以幫助？好。原諒咗係一個我哋腦入邊諗我原諒咗啦，但係件事係發生咗嘅，我唔會唔記得，我永遠都會記得。只係我每一次記得嘅時候，我情緒有冇拉到好高？我哋首先會做嘅係希望下一次你再諗翻呢件事嘅時候，控制到你個情緒先。因為首先係要做呢件事，先唔會影響到日常嘅工作。所以如果用頭先個方法，可能5秒鐘、10秒鐘嘅嗰個方法，你可以試一下。如果下次個情緒出到嚟啦，你會用5秒鐘俾人講，跟住收翻到咧，咁呢個可以試一下。咁另外一個係我哋真係要面對，究竟呢件事之後仲會唔會發生？如果會發生嘅，我哋用一個咩嘅方法、咩嘅態度或者咩嘅行為去接受佢，或者點樣去改變佢？呢個我哋需要去諗嘅。如果我哋諗到方法，我哋都希望可以有解決嘅方法。因為我諗到我都要揾個解決嘅方法。如果有一個解決方法嘅話，咁可以試一下究竟
work 唔 work，或者係個程度可以解決到幾多，跟住再慢慢喺度拆落去。咁呢個要每一次會試嘅。咁當然啦，希望係呢個情緒係唔會再出現啦。係。係。譬如咧，如果個人係冇講到，即係佢自己都唔知點解個情緒係咁樣，咁但係佢又唔想做催眠，即係佢但係佢又唔清楚點解個行為即係有啲嘢令到佢咁其實有第二啲方法，或者佢自己好翻呢？好我哋話時間係治療嘅最好嘅工具係咪？如果係好輕劇嘅嘢，佢真係可以時間慢慢減淡嘅。最主要嘅一個因素係呢件事唔再發生。OK， 即係你發生咗你係唔開心啦，用時間去減淡係呢件事永遠唔再出現，因為佢唔出現就冇再影響你嘅情緒，咁咪真係可以用時間慢慢去丟淡嘅。但係如果呢件事久唔久就出現，久唔久就出現咧，時間丟淡係唔 work 㗎。咁如果你話我唔用催眠治療，咁當然我哋可以用好多其他技巧啦。因為頭先我都有講過，我可能用嗰種 empty chair。我話點解上一次會有點解上個月會有呢件事發生？點解有呢個情緒？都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技巧去揾翻個原因出嚟嘅。我有個situation 想問下，其實我以前係聽過催眠治療嘅，但係我咧就發覺我係瞓覺嘅，咁我唔睇到我自己有啲咩嘅咯。咁反而依家我多咗去討論之後咧，知多咗，但係咧個行為咧係好似 auto-response 咁講緊，所以有時反而 frustrate。咁我舉翻個例子就係頭先食飯咧，嗰陣時喺屋企咧就我發咗脾氣，點解咧？因為我同屋企嘅嗰陣時即係講咗好多次就唔煮咁多嘢食，其實我哋連埋佢都係得4個人食，佢會煮到7碟餸。我覺得好浪費，講咗多次佢都係咁，咁於是我今日又再發咗一次脾氣。咁頭先喺正當靜嘅時候，我就再跌翻落去，其實我係知嘅，我係覺得不被理會嘅，因為啲都在我嘅講咗好多次。但係呢個 auto-response 咧，好即係好困擾，令到我唔開心，因為點解我又試發脾氣咧？咁我先可以係咯，有啲咩可以幫到我自己？頭先你講話當我有情緒時，同天主講俾唔俾鐘我，或者俾啲咩但係其實已經爆，即係爆到有冇嗰個意識係可唔可以同天主講5秒鐘嘅？我首先覺得 OK， 我首先覺得爆先。有陣時真係突然間情緒一嚟咧，我 hold 唔住，嘣，咁冇辦法，你 hold 唔住就由佢爆啦。我覺得你忍住係仲唔 OK 嘅。我寧願你開心唔開心啊，要喊要鬧人，爆完之後，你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嘅。你可以同對方講，頭先我嘅情緒我自己控制唔到，但我依家係講緊心理治療其中一個心理輔導嘅一啲嘅技巧。我頭先我真係控制唔到 ，sorry 唔好意思，但我真係控制唔到。但我想表達嘅係咩咧？即係我爆我都有嘢想表達㗎。我想表達就係你煮得太多菜咯。個工人可能話：冇好平啊，你好有錢啊，6碟好食啊，我煮得開心啊，我見你有食到，每一碟你都食啊，我以為你中意啊。可能係咁係咪？爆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唔係一定可以控制到我嘅情緒。而喺唔同嘅環境之下，亦都未必能夠俾我哋有機會控制我哋嘅情緒。但係爆完之後，如果有個受嗰個人，你真係話翻俾佢知點解你會爆，因為你都係想下一次唔出現㗎嘛呢件事，所以你真係可以同佢講頭先點解我咁樣，其實你有冇建議俾我可以點做？因為你係特定㗎嘛，你頭先佢係工人姐姐，你每日都見佢㗎啦，佢又成日煮咁多嘢食，係特定嘅一個對象。你真係可以同我嗱，你都見到我上個禮拜我又爆你，上個月我又爆你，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有啲咩方法我哋可以溝通得好啲？但我講過好多次，你煮6個真係唔 OK，可能佢有新嘅話俾你知，可能話其實咧我哋咧10個工人一齊買嘢咧真係好平嘅，
咁所以咪買多啲咯。但係仲平過我煮4碟菜喎，係嘛？可能係咁樣嘅答案係咪？咁你就唔爆佢啦。OK，即係我哋呢個係講緊一個心理輔導，係我哋講緊我哋嘅情緒冇辦法控制嘅時候，我哋要釋放，釋放係啱嘅，係好嘅，因為個身體就係話俾你知一個警號，你係要出嚟啦，你有問題啦，你需要出完之後，我點樣去控制下一次？點樣解決當下呢一下？仲有冇提問？最後一條啦。我想問下咧，喺一個情況，咁如果佢嗰個情緒嚟襲擊你，咁你個大腦佢俾咗嗰個反應個身體話你有問題唔舒服，身體又俾翻個大腦就話俾你聽，身體唔舒服。咁喺呢個情況裏面咧，可唔可以用個方法去處理即係解決？但係你個身體冇問題。好，呢個就係我哋講嘅心因症，係心理嘅問題影響到我哋嘅生理。如果你淨係同醫生講啊，我有呢個生理嘅問題，醫生可能 check 完之後話冇嘅，冇嘢喎。你係痛，我係唔想，但係冇嘢影響到嘅喎。咁就會去翻揾有乜嘢心理嘅問題去影響你嘅生理，就唔係直接去醫你嘅生理。當然你話唔係，我好頭痛喎，當然醫生可以俾個止痛藥你頂住先啦。就只係咁樣啫，因為佢唔係真係一個生理嘅病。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心因症嘅問題。因為頭先我講，如果我俾咗個止頭痛嘅止痛藥咧，係唔痛啦，但係佢未 release 㗎嘛。所以佢咪揾其他地方 release 咯。今次係胃痛啦。你要知道，佢唔同嘅地方痛，其實佢係話俾你知，你入邊係有嘢影響緊。當然你揾醫生揾唔到，就只可以俾個止痛你。但係你揾心理嘅時候，原來係心理嘅問題影響到你，而佢揾一個出口。第一次嘅出口就係頭痛，第二次就係個心痛。佢話俾你，其實我入邊有一個情緒，一個心理嘅問題你要解決㗎，因為佢講唔到俾你聽。佢先可以用呢啲生理嘅反應話俾你知，有問題喺入邊，你要揾佢出嚟。咁你咪去揾心理治療心理輔導嗰啲揾個問題出嚟。可以揾我，可以揾我。我中意你個髮型，我送本書俾你。呢個髮型好好睇。即係同我一樣。多謝大家先，今日大家係袋咗好多個袋啊！多謝啊，袁博士啦，我哋大家分享啦。因為我哋今次咧，我同大家都有一樣嘢記得嘅，就係記得臨瞓前同隔離嗰個就講多幾句啦，就你哋全部就會達成㗎啦。係啦，啱我想問咧，咁希望咧來緊咧，大家如果心理上面有啲困難咧，希望藉住呢個分享啦，都幫到大家有少少，可以揾到個出路，去幫自己啦，或者幫身邊嘅人去解決啦。咁首先多謝